如果冇遺囑嘅話咧，喺某啲情況會令到遺產承辦咧變得好複雜嘅。嗱，上次我講咗一個例子，我而家講多第二個例子啊。嗱，我喺上一條片講過啦，如果有個人過咗身又冇遺囑嘅話咧，喺申請遺產承辦嗰陣時咧，可能會產生一啲好大嘅問題嘅。另一個問題咧，我亦都可以今次咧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嗱，舉個例子咧，如果一個人過咗身，咁但係咧佢同佢太太咧係之前係結咗婚，但係分開咗好耐嘅。如果呢個人冇留低遺囑嘅話咧，根據法例仍然係要由呢個太太嚟申請呢個死者嘅遺產承辦嘅。咁既然呢個女人啊，呢個太太咧已經係離開咗好耐，好可能屋企咧對佢嘅生死啦，或者有冇單方面申請離婚啦，究竟係咪仲住喺香港咧？可能完全係冇資料嘅喎。喺咁嘅情況下，喺法例上咧，亦都唔可以跳級，就由嗰啲仔女去申請爸爸嘅遺產承辦，一定要揾翻原本呢個死者嘅太太出嚟咧去處理嘅。咁變咗咧，如果冇遺囑嘅話咧，就要經歷一個好漫長嘅階段，去揾翻呢個人，去查好多嘅資料，去確保或者去確實究竟呢位太太而家嘅狀況係點樣嘅。所以如果你哋各位知道咁嘅情況嘅話咧，其實真係唔好再等啊！唔好話有啲咩特別原因唔想去做遺囑啊咁樣，嗱嗱聲做咗佢啊，對家人嚟講都係一個保障嚟嘅。